如果你旋轉型嘅運動員，例如你打高爾夫球、網球、壁球呢啲運動嘅話，咁你要訓練一個能力，咁就係髖嘅旋轉嘅能力。咁但係呢個能力唔係簡單拉個髖就算嘅，而係成個動作你係可以控制到同埋有力量嘅。因為我哋唔係淨係要佢識轉，而係佢可以穩定到同埋發到力，咁我哋嘅力量先會大嘅。平時你見到高爾夫球啊、網球啊、壁球呢個運動，佢哋係靠好多旋轉嘅力量去將個波打出去嘅，而唔係單單用嘅手力。咁佢教你兩個動作去練翻我哋髖嘅靈活度同埋旋轉嘅能力。第一個動作我哋抱住個波，然後咧我哋後面隻腳會晾高佢嘅。咁我哋會向下落嚟，做一個保加利亞嘅分腿蹲咁樣。咁佢落去嘅時候咧，會將我哋個髖轉向我哋前面隻腳嗰個方向嘅。跟住用力嘅時候咧，就轉翻去另外一個方向。咁留意啊，我哋兩隻腳都係固定住嘅。我哋主要喐咧就係我哋個髖啫。咁都係熟悉嘅動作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快少少去做嘅。跟住第二個動作咧，我哋都係會抱住個藥球，然後我哋而家會攞條彈力帶綁咗喺條柱度嘅。咁抱個波其實嘅用處就係確保我哋唔係隻手去拉，而係帶動我哋軀幹去轉。咁一開始咧，我哋一定係要學識轉咗個髖，跟住先到我哋軀幹嘅，而唔係單單我哋個軀幹去轉。咁所以我哋咧近條柱咧，腳會開始做轉動先嘅。我哋由腳開始轉，跟住慢慢帶動我哋個髖去做一個內旋嘅動作，然後我哋先將個波帶過去。咁記得個動作係由下肢帶動我哋上肢再喐嘅。咁都係個動作一熟悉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加快少少速度。咁兩個動作咧都係做3組嘅。咁通常如果練力量嘅時候咧，可以做多少少練習點樣控制，咁啊可以每邊做8到10下。咁當你做爆發力想快啲嘅時候咧，咁唔使做太多嘅，咁我哋做5到6下每邊就得啦。咁記得爆發力嘅動作，你嘅意圖就係用最快速度去移動嘅。